咁樣，俾人話，我哋依然要去做，我哋唔係淨係講，我哋走出嚟選，呢個咪就係政治倫理嘅表現啦，係咪？我知道好多候選人，人民力量好多位候選人，你哋係好值得我哋嘅尊敬，你哋願意去承擔，去背負起呢個最重要嘅政治責任。你哋面對好多指責，坊間有好多嘅爭拗，就係因為有咗呢啲爭拗，先至會有呢啲咁嘅喪屍論出咗嚟，講喺度咩？喂，大家喺度論述反擊，係喪屍論邊係咩論述嚟嘅？比喻嚟嘅啫嘛。呢個已經係幾個禮拜之前㗎啦。好多人，除咗一啲民主黨、民協之外，仲有一啲坊間一啲冇乜責任啊，冇乜承擔嘅一啲咁樣嘅學者啊、花生友啊咁樣喺度抽水，喺度講你哋話咩？喂，你哋咧阻住晒啊，喺度搞晒局啊，喺度淨係幫晒建制派拉票啊！上個禮拜唔係啱呢個禮拜，我又做咗一集節目，今日又要同大家繼續講一樣嘢，乜嘢叫熱血政治？香港嘅民主運動去到呢一個咁樣嘅局面，政治生態，我哋公民社會已經一日咁樣俾極權去侵害。如果我哋淨係守規則咁樣玩，按禮貌咁樣玩，論資排輩咁樣玩嚟玩去，咪就好似支聯會咁樣，年年喺維園嗰度點蠟燭咯，係咪啊？民主運動係點蠟燭咩？而家民主黨支聯會係香燭鋪咩？你咁多年嚟平反六四，除咗促銷咗啲白蠟燭之外，做咗啲咩？我哋要打破呢個局面，我哋要敢於去面對爭拗，面對指責，但係我哋唔需要同嗰啲人喺度打泥漿摔角，佢喺度同你講呢個 point 嗰個 point， 又喺度同佢喺度和稀泥，即係毓民係真係好嘢，毓民係真係犀利。佢真係唔理階級，唔理對方身份，咩人見到佢開名就鬧，俾咗我就唔開名㗎啦！嗰啲友邊係同一個 level 咧？我講緊同我啊，都唔係同一個 level 啊！即係唔係話囂？喪屍論出咗嚟，上個禮拜熱血政治講完出嚟之後，你哋大家去咗 Facebook 睇下。仲邊有嗰啲一句兩句喺度滋味麻利咁喺度講話？拉民主派嗰度幾多票啊？嗰度幾多席嗰啲咁樣乜嘢咁樣咁保住嗰個咪反對咩否決權嗰啲咁嘅嘢？喺熱血面前呢啲嘢全部都冇所謂啦，係嘛？我哋追求嘅係徹底嘅改變，我哋追求嘅係全新嘅局面，我哋就係要洗牌重來。有人同我哋講，要拉民主派落嚟，拉咗嗰啲民主黨落嚟，拉咗落嚟以後民主運動點算啊？拉咗落嚟再睇下點算啦，吹啊！我就係唔鋸佢喺度壟斷住我哋嘅民主。馬丁路德金講嘅，沒有任何奴隸比快樂的奴隸更加可悲。民主黨就係不斷製造一啲快樂嘅奴隸。佢令到我哋一路受奴役都不自知，佢令到以為我哋每年去點蠟燭就等於去抗爭，等於係爭取緊民主。佢令到所有嘅奴隸以為自己已經喺度爭取緊、努力緊，但係其實大家全部都係泛民，淨係喺度食緊飯盒。我哋唔需要呢個飯盒民主，係咪啊？有人話我哋追擊民主派，話我哋係咩啊？咩彼得打巨人？琴日我落咗去北區嗌咪，我話真係唔知邊個彼得邊個巨人啦！我一開聲嗌，嗰班友就唔知走晒喺邊度。呢啲咁樣唔敢面對選民、唔敢面對群眾嘅民主派，要嚟做乜嘢先得㗎？呢條路好漫長，好艱苦。呢一場選戰只係啱啱嘅開始。區議會選舉完咗之後，我哋會面對更多嘅艱難，面對更多嘅指責或者，但係我哋要抱有我哋嘅熱情，
繼續堅守我哋嘅夢想，一路將呢條路行落去。我喺網上面同大家講過，今日我會喺呢個造勢大會入邊同大家分享一個爭取民主嘅必勝辦法。有一個方法，冇一個政黨冇一個政客夠膽咁樣話俾你聽。有一個方法係一定可以爭取到民主，有一個方法係絕對可以爭取到民主。呢個方法好簡單，我話俾大家聽，絕對能夠爭取到民主嘅方法就係喺我哋成功之前，大家絕對不要放棄夢想。我們永遠不會放棄夢想，係咪？2011票債票償，人民力量遍地開花，2011票債票償，人民力量遍地開花，我哋一齊懷住同樣嘅夢，繼續走埋呢條路落去，永不放棄，好唔好？